我而家就約咗一個朋友仔喺上邊等我，咁我就玩咩咧？光劍。我覺得自己都算犀利啊，可以隔到咁多下。其實光劍嘅群體咧喺香港10年前已經有㗎啦，但係就未開始係成立一個好規範嘅運動嘅。睇過有光劍啦，知道呢樣嘢啦，但係你話實質玩呢個新興運動，我真係未試過。係啊，我哋放出去掟出去要快嘅，係啊，太慢又唔得㗎喎。你啱啱開始同阿師傅練習嘅時候啦，咁佢教嗰啲方法嘅時候，咁你都係逐步咁去做啦。即係真係到打嘅時候啦，哇！喂，講下嗰個驚啊，係真係直情覺得死啦！我係而家係需要做啲乜嘢嘢㗎？我哋而家就多咗個機會去好正式化呢樣嘢啊！我哋而家喺街度轉落去唔驚啊！即係我哋係攞咗 license， 一個精神嚟嘅，香港精神、武士精神，佢哋都好用心去做呢件事嘅時候，你覺得佢哋係好型啊？